女性朋友咧長斑啦、甩頭髮啦，記好一味藥可以調理大部分嘅氣血問題。咁喺冬天啊，氣血唔足咧，身體就容易出現各種各樣嘅問題。特別咧到咗30-40歲嘅年紀啊，好似一下子就老咗咁，成個人嘅精氣神咧都比較差。咁變到咧又容易長斑喎，頭髮咧又容易乾枯無草。冬天啊，瞓成晚啊，個手腳都係冰涼嘅，記憶力咧又大不如前。平時咧仲會覺得明明冇做咩嘢，但係咧都覺得好攰。咁呢種情形咧，多半咧都係氣血虛。咁有啲人咧可能啊飲咗啲補氣血嘅藥方咧，就特別容易熱氣上火。咁其實咧係因為啊冇解決到呢個脾胃吸收嘅問題。咁所以咧想調理咧，除咗咧想從補氣血落手咧，仲要健脾。咁我哋辨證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呢個養血當歸顆粒嚟進行調理嘅。咁入邊含有咧黨參啦、北芪啦、炙甘草啦、茯苓啦嚟補氣健脾。咁佢唔單單咧可以補氣血咧，仲可以調經。咁如果平時啊出現一啲月經不調咧，或者係經行腹痛嘅情況咧，都可以用到佢嘅。大家學識未咧？